12月16號尋日講過咧，日元係全世界嘅免費水喉、廉價貨幣。如果用勞理拆局嘅思維講白啲咧，就係日元其實已經係美元體系嘅一部分嚟㗎啦。美國負責製造資金、印錢，而日本咧負責提供平價槓桿，兩兄弟拍住上一齊推高全世界嘅資產價格。但係今日問題嚟啦，如果呢條免費嘅水喉開始收緊，市場會發生咩事呢？當市場開始覺得喂，呢套玩法冇以前咁好賺啦，第一個反應唔係衝啊，而係收縮。過去嗰幾十年咧，好多資產之所以可以升，係因為咧借錢嘅成本幾乎為零啊，可以無限期咁瞓住喺個倉度唔喐。但一旦日本開始加息，咁借錢就要計數咯，影響有幾大啊？根據國際清算銀行嘅估算，全球用日元做融資嘅套息交易咧，喺1萬億美元呢個級別嘅。有啲口徑咧就話4萬億啦嚇，數字唔係重點，重點係呢個唔係一兩隻基金啊喂，而係成個金融市場嘅底層水位。底層水位一降，啲大鱷嘅第一個動作唔係加倉，而係縮倉、降槓桿、縮短持倉時間。你以為我齋講理論齋噏啊？錢已經用腳投緊票啦。有兩個信號你一定要睇到啊！第一，有啲錢已經提早收隊翻咗日本啦。最近日本30年期國債拍賣投標倍數接近4倍，即係話咧大資金寧願鎖定日本國內嘅固定收益，都唔想再喺外圍冒險。第二，打開你個支付寶睇下，國內可以買到嘅日股、美股 ETF， 今年一路收緊，由唔限購變到每日限購100蚊，再到每日限購10蚊，甚至暫停申購嘅。各位，呢啲叫風控啊！呢個直接反映出一個問題，機構對外圍波動嘅預期已經變得極度保守。所以日本加息嘅第一階段唔係嗌你即刻買賣啊，而係嗌你要開始留神啊！市場已經開始轉變緊觀念。以前大家都預設一件事，就係平價嘅日元永遠都會瞓住喺度嘅，就好似呢個大海咁，永遠都有一層水托住啲資產。但係自從日本央行吹風要加息，唔單止加息啊，佢哋仲暗示咧將會睇情況繼續調整。経済物價情勢の改善に応じて引き続き政策金利を引き上げ、金融緩和度合いを調整していくことになると考えています。咁呢一層水就有機會俾慢慢抽走啦。一旦水位下降就唔係話邊個即刻爆煲啊，而係咧所有嘅資產都要重新去過一次秤。到時你諗下啦，冇咗廉價日元托住，而家啲龍頭科技股仲撐唔撐得住呢？對流動性最敏感嘅加密貨幣會唔會第一個腳軟？而黃金會唔會再次成為避風港呢？呢啲問題留俾你哋自己去判斷啦。